阿叔個仔考入咗醫學大中大啊，醫學院啊，好犀利喎，係咪啊？死啦！又輸咗。人哋考入大學啊，你又輸咗，成日掛住打機。話緊你出句聲啦，好唔好？做地盤都冇人請啊！條閪唔讀到書咪做辛苦工都冇人請。媽高過你啦！啊，真係喎，高過我喎，真係叻仔咯！細個嗰陣時佢好勤力好讀書噶嘛，唔知而家點解變成咁咧？冇再玩啦，唉呀，係咪？好煩啊你！都冇話題，幾想講嘢都冇用。而家今日星期日，係咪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冇嘢做，好似大家開開心心噶嘛，係咪？你都要為自己諗下。不如你同嫲嫲試下呢個玩下呢個 game 先啦，好唔好？係咪真係 work 㗎？試下你咪知咯。嫲嫲，不如你試下玩呢盒嘢。HSBC 乘 JA 青年創業體驗計劃創意市集，依家創夢闖未來。3月7及8號約埋朋友仔一齊嚟啟德零售館，1及2支持我哋嘅自家設計，到時見。